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酸梅炆鴨腿，我哋嘅材料呢，就係有鴨腿2隻，酸梅醬3湯匙，酸梅5粒，一支桂皮、香葉，仲有薑嘅。嗱，鴨腿呢，我哋用啲豆粉水啦，就係洗乾淨個皮。如果個皮呢就有啲毛呢，我哋可以用個鉗呢就鉗咗佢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就用抹手指呢，就係印乾水。嗱，印乾水之後呢，我哋呢就係用1湯匙嘅老抽啦，搽佢個面。咁呢就係方便呢陣間煎一煎嘅時候呢，佢好容易呢就會上色噶啦。我哋咁兩邊都搽勻佢，跟住放佢5分鐘到10分鐘啦。燒紅個鑊，落少少嘅油。咁我哋可以將個鴨呢，我哋呢個皮嗰邊呢就放先。咁碌一碌佢，等佢呢嗰啲顏色呢可以上落去嗰個鴨嗰度。咁陣間炆出嚟嘅顏色呢就會靚好多噶啦。煎完一邊呢，我哋就煎另外一邊啦。就咁用細細火咁樣烘佢就得噶啦。煎好咗上咗色呢，我哋可以拎起佢噶咯喎。睇下嘅顏色係咪靚啲呢？跟住呢，我哋呢就可以爆下我哋嘅料頭啦。我哋將啲薑片放落去略略咁樣爆爆佢。跟住落埋支桂皮咯。香葉，咁我哋將隻鴨腿呢就放返落去啦。酸梅呢，我哋呢就唔愛個核噶啦，我哋將個核呢就攞咗佢出嚟，我哋淨係愛個肉，我哋全部都係咁樣處理，跟住略為撳一撳佢，咁就可以呢放埋落去我哋嘅鴨腿嗰度啦。咁我哋呢就係用有我哋3匙羹嘅酸梅醬，就咁淋落去，煎一煎佢。我哋煲咗嘅滾水放落去，啲滾水啱啱冚過嘅鴨面就得啦。再放多1湯匙嘅老抽，1湯匙嘅生抽，1湯匙嘅蠔油。少少嘅冰糖，最後放1湯匙嘅米酒，跟住我哋呢就用中細火冚蓋呢，等佢慢慢炆啦。炆咗呢就係約摸半個鐘頭到45分鐘，咁我哋呢就可以睇一睇我哋嘅鴨腿咯喎。我哋可以用個筷子呢嚟到吉下佢，吉穿咗咯喎，咁我哋呢個鴨腿就做好噶啦。咁你中意個人嘅喜好啦，如果你想要腍啲嘅呢，咁你可以呢就係再炆佢耐啲。哇，香噴噴嘅酸梅炆鴨腿就做好啦，真係好惹味噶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